有啲球員打得好，不妨俾多啲掌聲鼓勵佢哋喎。貼啲啊，家姐，唔好漏咗，打開。1 point, Scott 5。好靚嘅一球勾手啊！我哋見到3號場區白色衫再攞1分。打開手，貼佢。哇！呢個插板靚啊！59號身穿藍色球衣係3號場區，射得個插板嘅1分波。貼佢，貼佢，貼佢，打貼佢，叻女。走位。進行緊嘅係10歲以下嘅賽事。貼佢家姐。比賽越嚟越激烈啦！加波，加波。繼續俾壓力，繼續俾壓力，繼續壓力，繼續壓力過唔到，繼續。唔好諗望人，望人，幫佢，幫佢。你走翻轉頭做咩啊？我哋見到3號場區嘅雙方球員亦都向我哋嘅中間啊！同埋計分員咧致謝啊！哇，好有禮貌，好有體育精神啊！多謝你哋。藍底。繼續喺5號場區啊，進行緊一場非常之激烈嘅賽事。同樣係藍隊對住白隊喎。同樣咧喺呢一度亦都希望今日大家有參賽嘅家長、教練、運動員們，走位啊！走位啊！走位啊！營造到喺今日最後一場賽事冠軍戰咧，都能夠見到大家一齊喺現場觀賽同埋支持。走啦，走開！我哋嘅賽事可能明年可以搞得更加大型同埋更加好喎。咁啊喺度再次邀請啦，陣間我哋喺季軍戰或者決賽，如果你今日係有時間，都不妨留喺我哋現場一齊為我哋呢一班未來嘅運動員。問下走中間啦。We didn't act that way. See, kings and queens were the names of the righteous, but the sons of slaves are insane, and we might just self-destruct and erupt without a chance to grow. This ain't the days of old. 繼續，繼續。籃板家姐攞實。This ain't the days of old. 冇錯啦，3號場區即將進行下一場嘅球賽。買人啊！買人啊！攞，繼續攞實。後邊。入去家姐，你射到咩？入去，家姐入去，第一步就交完就入籃底啦。冇錯啦，第5輪嘅賽事繼續喺我哋高柏現場進行緊。攞波快快快！今日嚟到我哋3人籃球比賽
一年一度啊！今日係不改不改2024-25年度賽季嘅比賽。唔緊要，俾壓力就啱噶啦。 3號場區即將會進行下一場女子組嘅賽事。拱開，籃板拱開，望人，自己去都得噶嘛。唔好等波咯。